大家好，我係 Ben， 其實嗰個係 Coco， 呢個係 Bosco。去睇機啊，佢差緊做跟住爆炸。今日我哋係拍高達片咩 ？Bosco 係 Rico。我哋今日拍高達片。我係伊盒高達。伊盒咁啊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多。伊盒明高達。唔知我隔離嗰位 Coco， 因為嗰盒高達佢送俾我嘅，但係佢又叫我唔知幾時砌啊！你依家想唔想砌？咩？你呢盒我買埋呢盒俾你啊！係喎，依盒喎，依盒 LG 啊！佢出長時間得個好似幾秒啊！我哋砌咗少少啊已經。1份件、2份、3份、4份、5份、6份、7份、8份、9份、不過咧，佢有嗰啲閃嘅零件。12份嘅有，跟住咧有水晶依家水晶透明件啦，係肉色，哇超靚仔！咁呢盒冇嘅。其實呢盒仲有。同埋下邊依盒，呢盒靚嘢嚟㗎，貴嘢嚟嘅，300幾嘅。跟住咧我其實可以加盞燈落去嘅 LED 燈，但係我結果冇買到啊，好可惜。唔係我都可以加入去啊！之前我都有盒嘅，佢入邊加咗 LED 燈嘅。我哋砌完再翻嚟啊！今日我唔記得啊！今日我哋要打籃球，下個星期3要打籃球比賽，所以我咧個高達冇時間砌，我哋準備又去公園練籃球嘅，所以咧Coco 都啱啱冇拍打籃球嗰比賽係邊個贏？其實我哋係打咗，但係冇計分嘅，好可惜。我頭髮係咪好型嘅？揸咗毛屎啊咪？佢呢條友都係呢條友戇鳩嘅。今條片到依家一條片咧，我可能會砌完呢盒高達再俾大家睇，唔好拍嬲你。呢條片咧，我遲啲應該會拍翻俾你哋睇嘅，放心，我即刻會拍。